珠奶茶。係啊，應該都飲過啦。嗱，咁我哋有不同嘅材料嘅，咁至緊要記得放奶茶喎，係咪？咁我哋嗱，不如我數3聲咧，你哋就開始炒製你哋呢杯珍珠奶茶咯喎。3、2、1，開始。咁啊，不如呢個時候都問下小齊啦。其實我都係諗緊啊，珍珠奶茶當中可以包含咩味道去表達對你嘅愛咧？有冇咩特別中意嘅材料你一定要放喺入？珍珠奶茶其實珍珠奶茶嘅珍珠已經好食㗎。係啊。嚼嘅時候有種彈性。係啊係。好似我哋香港嗰種魚蛋嘅喎。係啊有啊。醬爆魚蛋，跳嗰種。係啊，咁所以嗱，睇到佢哋都即刻聽到你講嘅嘢，放晒珍珠喺入面啦已經。仲有好多香港朋友中意食呢啲仙草好味。咁然後仲有啲整完啦，未整完啊嗬？嗱有啲冰啦。我提高汗啊，俾多啲。係咯，好少料做，你睇下隻杯幾高，我哋有好多時間俾你整嘅喎。慢慢。係咯，記得放奶茶喎。但係呢個你話咩啊？有冇糖水㗎？要有糖水啊？係咪得好糖水啊？糖水啊？我問職員先有冇糖水啊？好多珍珠。哎呀！喺嗰度啊！嗰度好多珍珠奶茶都問下你嘅口味點樣？中意甜啲咧，定係少甜咧，定係啱啱好咧？冇糖水啊！仲有1分鐘嘅時間啦，咁如果冇糖水就要諗啲辦法解決㗎咯喎。不過其實糖水就喺嗰邊嘅啫。哇！嗰個唔係糖水咩？係咯。落咁多冰會唔會冰封咗段愛情㗎？係咯。嗱3個咧，佢哋自己喺度講緊到底要點樣去炮製一杯珍珠奶茶先好咧？唔緊要嘅，你哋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就可以㗎啦。嗱，就仲有一個，我見大家都冇乜點樣落，係咪都準備好啦已經？3位都 ready 好啦，咁不如我哋逐位就品嚐啦。先喺我哋左手邊呢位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Vicky。好啦，Vicky，嗱你俾阿小齊飲下你杯珍珠奶茶啦。你落咗啲咩喺入面㗎？愛情長跑。有咁多長跑喺入面㗎？唔係。如果飲咗之後係長跑去廁所啊？咁要你試一試啦。搞到我都有啲擔心添，點啊味道點啊？幾好喎！係咪？估唔到喎！咁我飲多啖夠啦，因為要試第2杯啦，我哋已經係啦，你拎住先。咁好啦，哇！呢一位叫咩名咧？叫 Connie。Hello Connie，你杯珍珠奶茶有啲咩嘅材料喺入面啊？仙草珍珠同埋愛心㗎，係啊！哇，放晒入去，頭先你提到嘅都放晒入去，睇下食唔食到嗰陣味道啦。點啊？味道點啊？小齊過得去嘛？真係有愛心嘅味道。其他咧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忽略呢一位嘅。好啦，咁第3位嘅現場觀眾，請問你叫咩名？ Cindy。好 ，Cindy，你杯珍珠奶茶有啲咩特別嘅咧？仙草真心同埋奶茶。珍珠有冇啊？咁珍珠都有嘅，珍珠冇真心咁真。我希望可以帶俾佢家鄉嘅味道。試一試啦。點啊？覺得有冇？都幾好嘅。家鄉嘅味道喺唔喺晒入面啊？有愛心朋友嘅味道。但係佢放真心，佢冇放愛心嗰啲位，咁點算都食錯咗味道。嗱好啦，3位咧，譬如企喺中間先，3位嘅味道咧都試晒啦。到底小齊覺得邊一杯係最好嘅咧？其實咧味道都好好。佢其實用嘅材料都差唔多。係。但係咧珍珠奶茶第一啖吸起嘅時候，嗰種口感可能有啲材料比例多少嘅關係。其實台上面都剩咗好多材料俾佢。第一啖嘅感覺係比較滿足嘅，我哋第一位。好，恭喜晒你！嗱咁咧，因為有時候吸嘅時候，嗰種有啲珍珠，有啲所有嘅材料，佢嘅比重唔同。所以你吸嘅時候，嗰種經過你嘅飲筒經入你嘅嘴度，同埋經過你嘅喉嚨咧，佢嘅滿足感係比較好。